頸脊椎嘅毛病而引起。健康啲問脊醫，資料由香港執業脊醫協會提供。各位，香港奧運代表團呢就係啱咧翻到嚟香港嘅，咁當中嘅成員咧包括咧奪得乒乓球男雙銀牌嘅李靜同高禮澤嘅。我哋而家睇到咧就係喺機場出口嘅現場情況。我睇見佢哋嘅父母咧已經喺現場嗰處嘅啦。係啦，冇錯，高禮澤嘅同埋李靜嘅父母咧已經係喺特區政府特別安排底下咧，琴日咧就係嚟到香港。我哋而家見到咧係李靜同埋咧高禮澤咧已經行咗出嚟啦。我哋而家見到咧係攞住鮮花嘅，喺畫面嘅右手邊咧就係李澤嘅，係李靜嘅，對唔住，係李靜嘅。喺佢後邊少少咧就係亦都係攞住紮鮮花咧，係攬住佢哋個奧運銀牌嘅咧，後邊嗰位就係高禮澤。咁同佢哋一齊翻嚟咧，仲有兩個奧運嘅選手嘅，就係蔣偉雄同埋李志和。但係我哋而家仲未人見到喺畫面嗰處。掌聲歡迎！後邊嗰個咧就係許俊輝啦，今次咧就係嗰個奧運代表隊嘅團長嚟㗎。咁另外咧，我哋亦都喺鏡頭嘅後邊少少都見到霍震霆啦，就係港協暨奧委會會長。一個小小嘅歡迎儀式將會喺呢度舉行嘅。係啊，冇錯啊！嗱，我哋喺鏡頭咧亦都見到咧，民政事務局局長何志平咧稍後咧就會係喺一個歡迎儀式嗰度致辭嘅。另外咧，霍震霆同埋許俊輝亦都會分別致辭。咁同埋而家喺畫面咧，我哋稍後咧亦都會見到咧係有幾百位嘅少年乒乓球手啊，喺兵總嘅安排下咧係到場咧夾道歡迎今次嘅奧運銀牌得主㗎喎。咁佢哋而家一揮手咧，就多謝香港人對佢嘅支持啦。根據今日嘅安排咧，喺呢一度個儀式完咗之後咧，稍後咧佢哋就會去到尖沙咀嘅文化中心，到時嗰度咧亦都有一個盛大嘅歡迎儀式嘅。咁另外亦都會有一個祝捷嘅酒會。而家見到咧就係李靜同埋高禮澤咧，就一路步向咧係已經係一個安排好嘅一個禮台上邊咧係接受祝賀嘅。嗱，呢啲小朋友咧就將來未來嘅香港冠軍嚟㗎啦，而家就歡迎大哥哥。傳媒咧就唔會話放棄呢一個咁樣機會喺度訪問佢哋。咁啊，除咗今日嘅歡迎儀式之外咧，其實我哋嚟緊咧仲有一啲，譬如可能除咗乒乓球嘅少年選手之外咧，其他愛好運動甚至係喜歡睇奧運嘅香港市民都會有好開心嘅消息喎。跟住有國家隊咧嚟香港嘅。係啊。咁啊，男雙得到一面銀牌呢，佢哋都要經過一段好艱辛嘅時刻嘅。16強呢，佢哋贏南韓；咁8強呢贏塞克；咁跟住4強呢贏俄羅斯。咁可惜喺決賽呢輸咗俾國家隊嘅馬龍同埋陳紀。咁如果佢哋輸俾國家隊呢一隊呢，都冇得好講嘅，因為之前3次呢都係輸俾國家隊嘅。咁今次係第4次輸，不過要打咗6局，咁我哋贏咗2局，輸咗4局，結果係屈過一個銀牌。呢個咧就非常難得啦。咁高禮澤同埋李靜咧喺今次嘅奧運比賽裏邊啊，晉身到去決賽咧，喺佢哋兩位分別世界排名方面咧都有所提升㗎噃。係啦，咁佢而家咧就係高禮澤咧就係世界排名單打咧就係30名，李靜咧就係40名。咁啊至於雙打嘅排名咧一定會高啲㗎。不過而家我哋上網咧都冇法子能夠睇到佢嘅排名係究竟去到邊度。不過03年佢嘅世界排名咧係第1嘅。02年咧世界排名係第2嘅，咁而家今年04年咧都暫時喺第3，不過經過呢次奧運之後咧，可能會提升都未定。係啊，冇錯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佢兩位今次贏咗呢個銀牌咧，喺世界排名咧真係歡迎香港奧運代表團凱旋返港。而家佢哋一路咧係接受咗獻花同埋市民嘅沿途嘅歡迎咧，咁佢哋而家一路咧就係導向個典禮台嗰邊。咁香港今次咧派出32名嘅代表團咧，就係參加比賽項目10個嘅。我哋嘅成績除咗佢哋兩個之外咧，就好似李麗珊咁得到第4名，咁可惜爭1名咧就會攞咗個獎牌㗎啦。但係個成績都已經係幾好㗎啦。
咁咧今次翻嚟咧係有4位啦，咁有李志和啦，同埋蔣偉雄。係啊，咁啊本來黃金寶咧都喺閉幕禮嗰度嘅，咁啊但係咧佢有啲事就去咗德國，咁啊所以咧就冇翻到嚟。咁其他啲代表隊咧較早前都係陸續翻咗嚟嘅啦。呢個係一個好平常同埋好正常嘅事嚟嘅。每逢參加呢啲奧運呢邊咧，每逢邊個選手都好啦，各國嘅選手佢係贏咗或者輸咗，咁啊比賽完畢咗之後咧，佢都已經係各自返國㗎啦。咁我哋睇翻個成績啦，剛才伍光榮你提到咧，都我哋算係好唔錯啦。李麗珊咧喺滑浪風帆第4啦，另外咧亦都有一啲選手咧係有個人突破㗎喎。咁譬如話游泳咁啦，韋漢羅就15歲嘅由呢個女子嘅100米自由式57秒60嘅舊紀錄咧，俾佢打破咗啦，將奧運嘅57秒33。佢哋而家離開機場㗎啦。咁佢哋稍後咧，其實就會喺2點鐘咧左右就會去到尖沙咀文化中心嘅，到時咧就會有另外一個儀式。好啦，呢一節嘅現場直播咧，暫時告一段落啦。稍後2點鐘咧，我哋再為大家睇下有關嘅歡迎儀式嘅。有關今次佢哋返港嘅情況咧，5間新聞仲會有詳細報導嘅。陣間見。再見。可以讀埋 BTEC 國際認可文憑。